嚟到第4條呢一度咧，今次就用翻呢個 method of substitution 去 solve 以下嘅 simultaneous equation 啦。咁首先喺 part A 呢一度，我哋就會有 x 減 3y 就會等同於15，我叫做 equation 1。然之後 2x 減 5y 就會等同於21，我就叫做 equation 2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就利用到第一條式啦。咁我哋做翻個 change of subject 嘅時候，就可以寫得到而家 x 咧就會等同於 3y 再加15，咁我就叫做 equation 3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將呢個 equation 3咧就擺入去 equation 2當中。咁所以亦即係話而家 x 咧就會係等於 3y 加15啊嘛。我就將佢 substitute 入去 equation 2當中，咁就將呢個 x 咧就變作為 3y 加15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就有2再乘呢個 3y 加15，然之後咧就再減 5y 就會等同於21。插翻括號啦， 6y 加30減 5y 就會等同於21，因此呢個 y 嘅數值就會等同於-9。咁一旦我哋計咗 y 等於-9啦，我就直接擺翻落去呢個 equation 3當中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利用到第3條式咧，而家 x 就會等同於3乘-9，再加翻呢個15，咁亦即係呢個-27加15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-12啊。咁記得亦都表達清楚個答案，所以 x 咧就會等同於-12，以及 y 咧就會等同於-9啊。咁咧之後 part B 咧，我就會示範翻兩個方法㗎。咁我哋而家就先有 2m 減 n 減4等於0，我就叫做 equation 1，以及 3m 加 2n 加8咧就會等同於0，咁我就叫做 equation 2。咁我哋根據經驗嚟講咧，其實我哋就由 equation 1開始就會好啲啊。咁喺呢一條嚟講係啦，咁我哋就 by equation 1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得到其實 n 就會等同於 2m 減4。咁我呢一度咧就叫佢做第3條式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將呢個第3條式咧就擺翻入去第2條式當中。咁所以我哋第2條式呢一個 n 咧，稍後我就將佢代為呢個 2m 減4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 3m 再加2乘呢個 2m 減4加8咧就會等同於0。咁所以拆翻括號啦， 3m 加 4m 再減8，然之後加8就會等同於0。咁減8加8抵消咗啊，咁變相而家 7m 就會等同於0，因此 m 咧就會係等同於0啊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利用翻我哋第3條式啦。咁我哋擺呢個 equation 3，而家呢個 n 咧就會等同於2乘0再減4，咁所以咧就會等同於-4。最終亦都表達清楚嘅答案，因此 m 就會等同於0，以及 n 咧就會等同於-4啊。咁喺右手邊咧，亦都會示範埋第二個方法嘅。咁而家我最初呢個 solution 咧就係由 equation 1開始，跟住咧就將 n 咧就當為 subject。咁其實如果我用 m 作為 subject 得唔得嘅咧？咁我亦都示範翻。咁你 by equation 1咧，我哋今次呢個 m 咧就會寫作為n 加4 over 2。咁我為咗清晰起見啦，我今次咧就叫做 equation 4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就將呢個 equation 4咧就擺入去 equation 2當中。咁所以我哋就留意翻啦，今次我就會將呢個 m 就代為呢個 n 加4 over 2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一條式咧，3再乘翻呢個 n 加4 over 2，再加 2n 加8咧就會等同於0。好啦，咁喺下一步咧，3 over 2就係 1.5 啦。1.5n 再加 2n， 咁所以我哋就有呢個 3.5n， 然之後就再加呢度 1.5 乘4嘅話咧就係6啦，6加8咧就會係14，咁然之後咧就會等同於0。最終咧我哋就會計得到呢個 n 嘅數值就會等同於-4。咁如果我哋計咗 n 等於-4，咁你就擺翻入去呢個 equation 4當中啦。咁你擺 equation 4就會計得到 m 嘅數值咧就會係-4加4再 over 2，-4加4即係0啦。咁啊最終 m 嘅數值都會等同於0。咁你會見得到咧，同樣地我哋就先寫翻答案先 ，m 等於0，以及呢個 n 等於-4。咁其實你只要計數嘅過程係冇出錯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得到兩個答案咧都係相等嘅。咁當然你攞邊一個作為 subject
甚或你由 equation one 開始，定一話係 equation two 開始咧，咁呢個就要根據同學做數嘅經驗咧，去判斷翻點樣係最好噶啦。OK。